即係明我講咩嘛？因為 Capex 呢嚿嘢咧，或者而家大家見到即係唔同嗰啲公司點解仲有利潤撐住啊，仲有訂單撐住咧，全部都係供應端嘅。供應端即係講緊晶片去到 server，去到製冷，去到電，都係呢啲啫嘛。但係唔係應用嗰邊啊，即係大家要分清楚。所以 Capex 見頂係講緊供應端嗰邊見頂。嗱，供應端點樣可以持續唔見頂咧？一定要有需求端嗰邊晾住啊！即係話越嚟越多人真係用到。即係肯俾錢用啊！我意思，真係越嚟越多人肯俾錢用，我唔理你個人定係公司。咁你個 capex 先會願意繼續掉落去噶嘛？即係嗰啲金主唔係傻噶嘛？即係有錢都唔係咁掉落去燒錢噶嘛？咁所以我係講緊呢樣嘢。咁而頭先翻返去啦，點解要講東南亞先啊？係因為東南亞冇護城河啊嘛，冇資金嘅護城河啊嘛。咁所以而佢又真係喺晒供應端嗰邊，我最想係咪？佢唔係應用端嘅，大家記住，即係無論台灣嘅台積電啦、韓國嘅 Samsung 啦，同埋日本嘅海力士啊。咁呢啲韓國嘅海力士啊，呢啲全部調轉咗，咁所以呢啲咧，佢全部都係供應端裡面嘅嘢嚟嘅，即係佢唔係應用嗰邊噶嘛。咁所以當供應端呢個 capex 見頂，就係呢三個市場見頂咯。即係明我講咩嘛？咁所以落去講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幅圖咧，個重點喺呢度啊，日股、韓股同埋台股。